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因為咧今日講嘅內容咧非常之多㗎嚇。嗱，留意下咧，我哋今日講嘅粵曲講座咧係提倡一樣嘢咧，就係演唱。留意下嚇，演唱。因為中意唱粵曲嘅人咧，大部分咧我中意唱歌㗎，我得閒唱下歌咁解㗎咋，係咪啊？但係你有冇諗過演出咧？我冇諗過演出㗎喎。嗱，原來咧你冇諗過演出咧。今日嗰啲內容咧未必啱你，但係如果你諗下，我雖然話我雖然業餘嘅啫，但係我都要唱得好過佢，好過佢，好過佢。嗱，你對自己有抱負嘅話咧，嗱，今日嘅內容咧就啱晒你哋聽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啲係真係好難揾到嘅呢啲捷徑秘訣，係真係秘訣嚟㗎。可以喺好短嘅時間裏邊咧，可以將你哋嘅唱粵曲嘅技術咧技巧咧能夠迅速提高。甚至乎咧，嗱，我哋話出去聽人唱粵曲啊，佢唱得好唔好啊？唱得真係好好啊！佢唱得好唔好？呢個唱得好差。我哋會唔會有俾呢啲品評啊？會喎。跟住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好難答喎。佢點樣好法啊？講俾我聽，佢有咩咁好啊？好聽咯，就好聽啦。佢點解冇咁？佢唱得有咩唔好啊？好難聽。好難聽，就係咁咯。咁啊，原來好聽同好難聽咁，唔係啊，原來。有好多咧細節嘅細微嘅地方咧，係決定佢越唱越好聽，同埋佢點唱都係咁難聽。主要原因就係你哋今日手揸住呢一紮嘢，呢一紮資料咧，其實相當寶貴嘅嚇。中意我諗在座都好多人都中意唱粵曲㗎，係嘛？你哋中唔中意唱粵曲啊？中意。你哋想唔想唱好粵曲啊？想啊！但原來咧，首先一樣嘢，關鍵第一樣嘢決定你唱粵曲好唔好係乜嘢原因咧？原來係你嘅心態，你嘅定位。你話我業餘㗎咋咁？對唔住，你呢一世都業餘嘅。我玩下㗎咋？對唔住，你呢世都玩啊！真係㗎，要建立一個專業嘅心態。好似我哋以前訓練班咁，我喺學校讀書嗰陣個話劇組咯。咁你有冇諗過做職業演員啊？梗係冇啦，喺學校企喺上舞台，以下咁啊做完就算㗎啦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哋訓練班、無線訓練班，大家都知啦。嗰陣時係每年捧一個人出嚟㗎。你一訓練完，出年咧就分鐘你就係駐台小生㗎咯喎。哇！你話你咁樣訓練嘅話，你個心壓力大唔大啊？因為唔到你唔得㗎啦喎，一個機會俾你，你一定要得㗎喎。嗱，留意下，如果咧我哋咧學唱粵曲或者自己演唱粵曲嘅時候咧，你將自己嘅水準定到高咧，你出嚟個結果就會高㗎。所以唔好停留喺我業餘玩下㗎咋，唔好每樣嘢經過你一玩就要變最好嘅，要有咁嘅心態，建立一個專業嘅心態。唔好仲保留求其得過且過，人哋話你嗰樣唔好撞下板啦，係咁噶啦，走咗音啦，哎呀我唔識啊嘛咁樣咧，你呢一世都唔會唱得好噶啦，係嘛？人哋喺度聽歌，我哋好多時候都自己演出咪派飛俾人聽嘅係嘛？隔離嗰啲俾面啊，聽到哇頂唔順，哇頂唔順，有冇啊？有冇呢啲經驗啊？有，但係如果你唱得好啦，哇唱得真係好聽到咧，哎呀仲好聽過原唱啊咁係嘛？你有冇遇到呢啲咁嘅人啊？有。嗱，個關鍵喺邊度咧？原來係嗰個人嗰個心係決定你嘅成就嘅大小，所以要發一個好有專業嘅心態。而我今日講嘅內容全部係專業演唱嘅秘訣嚟㗎，出邊學唔到㗎。嗱，唔係講笑啊！所以我特登拍埋佢，將來剪埋佢，公開咗呢啲秘訣，因為個個都可以唱好歌嘅。有啲人講話：哎呀，佢天生唱得好。邊度天生嘅啫？你聽個細路仔識唱BB 仔手抱咁樣，唔啞識唱粵曲未啊？個個都係學翻嚟㗎啦，啱唔啱先咧？不過聲音個基礎好，咁你就學得快啲係嘛？聲音基礎差就辛苦啲咁解啦。幾差好似麥炳榮啊咁都好好聽㗎，係咪啊？我靚次伯咁啊冇晒聲，但係都好好聽㗎喎，係咪先咧？咁即係話咧呢樣嘢咧，其實乜嘢人都可以有最好聽嘅一個狀態，一個表現。關鍵就係話你自己有冇辦法去發揮到你自己該有嘅優點？好嗱，呢份講義大家都有㗎啦嗬。嗱呢度咧就係頭先講咗一樣嘢，原來我哋喺唱粵曲嗰陣咧，首先要定位，我哋要定，尤其你演出嘅，在座有冇人未演出過嘅？
或者係寥寥可數啦，係咪先啦？係咪個個都演出過啊？大部分都演出過啦，係咪先啦？你想唔想你嘅演出越嚟越好？想啊！嗱，真係㗎，我係為呢啲人服務㗎嚇。今次呢個講座真係喎，你哋想演出好嘅，你有方法。我要話俾你聽一個好好嘅方法，點樣去將自己嘅優點透過我中意嘅粵曲粵劇，能夠發揮到淋漓盡致，取悅到每個觀眾都拍爛手掌嘅。咁我哋唱歌係咪有價值啊？但係我哋唱得咁辛苦，出咁多錢，又化妝又排歌又執歌，啱唔啱啊？原來唱完之後俾人哋噓嘅，俾人哋笑嘅，咁係咪好唔抵咧？係咪先咧？咁我哋可以唱好啲嘅，點解唔唱好佢咧？係咪啊？原來咩咧？個方法，方法好緊要㗎嚇。好啦，嗱，首先咧，聽完今日嘅講座之後咧，要話俾自己聽，我除非唔唱粵曲，我唱粵曲嘅，我一定要盡我能力唱到佢最好。要有呢個心態，啱唔啱啊？我哋要表演嘅，首先我唔好為人先，我同我自己講啊，我咁中意粵曲，我點解唔好好咁唱好佢呢？我盡咗個能力，我要唱到佢最好。原來所有嘢都有方法嘅，啊，我就會有好多啲方法提供俾你哋嘅嚇。好，嗱，呢個第一個心態，大家記唔記得？嗱，真係㗎，你唔好話我哋師奶嚟嘅啫喎，我幾廿歲㗎咯喎，你唔好理喎，你啱啱今日學。可能1個月後你脫胎換骨都未定，要開竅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咧，年齡冇關係，身份冇關係，冇關係嘅。你話我冇氣喎，我冇聲喎，咁你識唔識唞氣啊？你識唔識講嘢啊？識講嘢即係有聲咯，識唞氣即係有氣咯。不過你未識用咁解啫嘛，係咪啊？係嘛？咁你用係點啊？要習慣嘅。好似一個跑步嗰啲好手。佢唔係一開始識跑步喎，哇跑幾個鐘都得嘅，佢要慢慢加㗎，係咪啊？好似喺個海度，你跳咗落海度，你初唔得嘅，3分鐘浸瓜㗎咯。如果你識得浸嘅話咧，你浸1日都冇事㗎喎。點解啊？識呼吸。唱歌一樣，好似個海咁，個海會唔會攰嘅？唔會攰。我哋唱歌如果呼吸好似個海咁，會唔會攰嘅？唔會攰嘅。好啦，嗱，第一個心態好重要，我哋要建立一個專業表演嘅心態，即係話。我唔理乜，我成日都有個講笑嘅一句説話口頭禪，你唱咩歌都得嘅，你就有自己有個要求，咩要求啊？比原唱好少少啦。你唱任劍輝啊，咁你好過任劍輝少少好啦。你唱白雪仙啊，你好過白雪仙少少好啦。嗱，你當然啦，呢個係你可以當講笑，但係咧你就當自己嘅目標。即係如果你 set 個目標咁高，你慢慢做唔到做到80啊，你都不得了啦，係咪先啊？啲人都會覺得哇，你真係唱得好好聽喎咁。但係你對你嚟講啊，我未夠㗎，我仲爭啲，係咪咁啊？哇，你唱到咁好，仲未夠啊？係啊，因為你唔知我定位好過白雪仙啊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嗰個你要求咧唔同咗㗎喎，啊，越係專業嘅人咧，要求自己越高㗎喎。睇人咧，一聽到好嘢就學㗎咯喎。佢唔會睇到人哋差嘅一面，因為差嘅人通街都係個個都差過佢㗎啦。但係佢睇到你好嘅嘢，佢即刻學咗你㗎喎。啊，調翻轉喎，但係我哋業餘嗰啲就啱調轉喎。自己好少少，佢麻麻地啫，就彈多個讚㗎嘛，係咪先啦？見到人優點都唔識學㗎喎。嗱，呢啲係業餘同埋專業嘅心態分別嘅地方。越係專業嘅人咧，越去學嘢嘅；越係業餘嘅人咧，就越中意演嘢嘅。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啊？嗰啲專業嘅人唔中意演嘢嘅，點解佢要收錢先表演㗎嘛？唔收錢邊個得閒同你表演㗎？啱唔啱啊？都唔同咗㗎喎，個心態係完全唔係嗰樣嘢嚟嘅嚇。好啦，嗱，第一個心態好重要。第二個心態還心態啊，我哋都要唱好粵曲啊。咁我哋今日咧呢個講座當中咧，話俾大家聽，就咁講唱粵曲，原來我基本上可以分開4類粵曲。嗱，4類粵曲都係而家喺即係社會上咧流行緊㗎啦。呢4類粵曲咧，我哋無論唱邊類粵曲都好咧，都需要入型入格嘅，入翻嗰個粵曲嗰個風格，咁先至唱出嗰個藝術品嗰個神髓。咁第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咁嗱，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，原來粵曲都分開4類。而家我哋叫做粵劇。粵劇即咩啊？做大戲。做大戲有咩特別咧？咁
因為以前嗰啲大戲咧，一啲音響唔係幾好啊，咁咪要對住1000幾百人噶嘛。啊咁嗱，我對住你就可以咁啊，係得唔得啊咁？咁如果對住10個人咧，得唔得啊？我對住100個人咧，得唔得啊？如果對住1000人咧，大家話好唔好啊？係嘛？你覺唔覺得啊？係咪會尖咗高咗啊？所以做粵劇、做大戲嗰啲，佢哋唱個 key 咧會高啲嘅 ，C sharp 啊。點解啊？佢要傳遠啲啊，要嗌多啲啊，要響啲啊。但係同樣一個問題就係會粗咗啲，會粗㗎。即係話做大戲嗰啲咧，就因為佢有做手啊、衫褲啊，又有燈光啊，咁係嘛？跟住行位啊、講嘢，佢講嗰啲嘢咧會提升個 key 咁講嘢㗎，高咗好多㗎，就唔會好似我哋而家咁平實講嘢。咁呢一類咧，我哋屬於粵劇啊大戲嘅，咁佢即係又要行埋位咧，佢個唱腔咧就冇咁仔細，留意下先啦。唱腔係冇咁仔細嘅。第二個就電影㗎咯，即係做電影嗰啲，你睇見啊任劍輝啊、白雪仙嗰啲咧，係咪會比較快啲嗰啲嘢？唱得點解會快啲？大家知唔知咧？一個原因就係、即係佢個鏡頭唔可以空咁耐啊，所以快樂年年且快樂咁就噏咗就算㗎啦，就唔會話如果我哋一般演唱快樂年年且快樂咁啊慢慢係嘛，但係佢拍戲嗰啲唔得咁慢㗎嘛。因為啲格數問題啊，佢真係快樂年年且快樂，咪乜都快嘅。講唱句中板又快，近花又快，南音又快，乜都快嘅。因為個鏡頭要就鏡頭，所以呢啲咧電影嘅唱法又唔同。咁一般我哋就而家企喺度企定定唱歌㗎啦。嗱，企定定唱歌咧有一類咧叫曲藝型。曲藝咧嗰啲就唔係啊小明星啦，當然小明星嗰啲咧。又係屬於曲藝啦，小明星啊、徐柳仙嗰啲咧，我哋叫呂寧康係嘛，唱茶座啊嘛，佢哋做咩角色都係小明星，都係徐柳仙，做個書生又係，做個皇帝又係，做個乞兒都係咁樣噶啦。你嚟聽我唱歌，我淨係唱我把聲你聽嘅啫。慢板轉滾花，滾花轉南音，南音就轉慢，二黃啊諸如此類，佢就轉來轉去，幾乎冇乜羅查嘅。就表演佢自己嘅唱腔。嗱，呢類嘅風格咧，你一唱呢啲歌咧，你用翻呢種風格唱嘅，你就唔可以用戲班啊、任劍輝啊、林家聲嗰種方法唱咧，唔啱㗎嚇。咁啊，另外有一啲咧就係設計味嘅。嗱，例如好似B 哥陳小漢咁嘛，因為聲線嘅問題咧，佢就為咗音樂啊、強弱啊、高啊高到好高啊，身在虛無飄要間嗰啲咁嚇，佢就用嗰啲特別嘅旋律咧嚟到去烘托嗰個氣氛，同埋度一啲唱腔。但係同樣一個情況就係、佢唱咩歌都係佢嚟嘅，即係做皇帝又好，西施又好，范蠡又好，諸如此類，都全部都係唱個人風格。咁我哋又一唱呢類歌咧，你又要唱翻佢嗰類嘅風格，就唔好撈亂喎。原來咧，我研究咗咁耐咧，唱粵曲要求得最仔細、最挑剔嘅就係錄唱片。錄唱片咧就不得了啦！嗱，譬如舉個例啊，我哋一般而家咁嘅柴娃娃咁喺卡拉 OK 度唱歌冇所謂。喂，咁你表演下聽下，哇！表演就要唱好啲咯，係咪啊？個比賽咧，哇！比賽啊，比賽更加要小心喎，因為唔可以唱錯噶嘛，係咪啊？你要講狀態噶嘛。咁啊做折子戲啊，哇！折子你又緊張喎，就顧埋手又成噶咯嚇。跟住我話咪錄唱片啊嗱。哇！錄唱片聽一世啊，唔係聽10世㗎，聽得子子孫孫嗰啲塞都聽埋㗎嘛，係咪先啦？唔錯得㗎喎。啊，原來咧唱片嘅要求咧係更加嚴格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習慣咗唱歌係用錄唱片嘅要求咧，你唱歌一定係好完整㗎啦。啊，所以咧我哋會成日都會建議人哋咧，如果你想做專業嘅一個唱歌唱家，你應該要成日諗住，我就嚟錄唱片。咁你就唔會隨便唱出一句歌嘅，唱親嗰首歌都要完美㗎啦。啊，留意下，嗱呢個就係個心態㗎嚇，心態決定一切。嗱好啦，好快咁就講述咗乜嘢，即係一般我哋講話唱粵曲
係分咗好多類。電影啊、舞台咧就會切合真實一啲嘅，但係演唱咧通常係個人風格。先舉一個例，大家有冇唱過賈寶玉啊？有冇啊？有唱過啊？但係做戲咧就唔得嘅喎，因為有埋造型噶嘛，係咪先啦？賈寶玉好天真噶嘛，你見呢個靚女又撩，見嗰個又撩，好鬼好玩噶嘛，係咪百千寵愛咁樣噶嘛？咁你要做到佢好活潑，但係又好中意啊林黛玉。咁林黛玉係咩嚟嘅？林黛玉多愁善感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家道中落啊嘛，要寄人籬下啊嘛，咁咪覺得呢個睇我唔起，嗰個睇我唔起，睇我唔起，咁咪多愁善感咯，或者係葬花咯，係咪咁啊？見到個賈寶玉完，你中意第二個，咁咪真係自殺咁樣咯，係咪？諸如此類，佢好唔開心。所以呢一類咧，你要捉到嗰個角色嗰種神韻咧，你先可以唱到佢個生命力。咁你要睇下啦，嗱，如果你係我表演唱腔嘅咧，咁啊冇所謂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做折子戲啊，要做戲嘅咧，咁你真係要揣摩嗰個角色啦。嗱，點解要將我哋表演嘅曲目分類咧？呢個亦都係歸咗類咧，就冇問題嘅。啊，譬如有啲歌咧係當然咧，我哋唱粵曲係咪千變萬化、慢板、中板、二黃，你中意點唱都得噶嘛。但係有啲歌唔改得嘅喎，例如好似《超君出塞》，你可唔可以改啊？唔改得嘅喎，呢啲經典喎。山伯臨終你可唔可以改啊？唔改得嘅喎，你邊個唱都要咁唱啊，除非你要唱個第首啦，係咪啊？啊，即係嗱呢類咧，我哋又要尊重個傳承咯。啊，你要唱出嗰種歌嘅神韻喺度。有啲已成經典嘅歌咧，佢已經作為一個代表性嘅嘢咧，我哋又唔輕易去改。如果你改，不如作個首新歌去改，咁會好啲啊。咁我哋要知道咗咧，嗱呢個咧就係首咗分類。好啦，嗱，以下落嚟咧，我哋開始進入啦。呢個只係頭先我哋所講嘅，對於粵曲啊，對於自己個人抱負啦，對於粵曲嘅分類，跟住同大家分析一下，乜嘢叫做藝術，乜嘢叫做技術。嗱，好重要嘅，技術係技巧，喺一個特定範圍裏邊箍住你。一定要咁嘅旋律、咁嘅拍子、咁嘅唱腔，你唱晒佢啦，唱得好純熟嘅、好好聽嘅，叫技術。咩叫藝術呢？啊，呢個好抽象。原來藝術係由內到外嘅真情流露，啊咁就叫做藝術。譬如講嘢有冇藝術啊？講嘢係藝術。咁啊煮飯有藝術，廚藝係嘛？啊咁啊茶藝係嘛？藝術。攝影、畫畫係咪全部都藝術嚟㗎？因為我當時我情緒嘅流露出嚟，真摯嘅，咁你有種神韻喺度，好似細路仔除晒衫喺啲顏料度碌完有啲白紙度打，然之後佢寫住小孩的天真，係咪藝術品啊？畫唔翻㗎嘛，係咪先啦？啊嗱個細路仔幾嬲咧，咁咪搞到呢個掌印啊，啊幾開心啊個水唇印啊，咁諸如此類，咁你就會睇到咧啊呢個係藝術品，但係藝術品未必係好靚嘅喎。未必，因為佢冇一啲嘅技術嘢擠咗落去喎。咁粵劇係咩咧？粵劇粵曲咧，嚴格嚟講係兩樣嘅融合。如果冇完美嘅藝術，冇可想性，都唔好聽嘅，刮碟咁都唔啱音嘅，冇好聽咧，係咪？你又要有完美嘅技術喺度掌握晒嘅。咁啊，同樣亦都有豐富嘅內涵。呢個內涵，舉一個例，一個角色。周世顯咁，我當然我哋會睇下任劍輝啊、任姐係嘛？龍劍生做得咩？都得㗎。咁啊新劍郎做得咩？都得㗎。咁阮兆輝做就得㗎。係咪個個做都會唔同啊？嗱，你揾阿新馬仔做啦，咁佢又唔同咗㗎喎。咁我哋會講一樣嘢，原來每一個人佢對於呢個角色嗰種感受而流露出嚟嘅真情流露咧，我哋就叫做藝術。但係我哋一般人唱歌咧，而家揸住份曲咧，就讀晒唱晒就算㗎啦，有咩藝術啫？係咪先？所以藝術嘅意思就係我要進入賈寶玉當時嘅感覺，林黛玉當時嘅感覺，孭住個花鋤喺度葬花，唉！我而家寄人籬下，花啊花，今日有我葬你，
我將來死咗都冇人葬我咯，咁樣嘅啫嘛。你能夠進入去當時呢個林黛玉嘅感覺，而你透過你嘅聲音去唱出呢個葬花嘅旋律，令到觀眾感受到當時呢個林黛玉嘅心情呢，嗱呢個就藝術。原來完美嘅粵曲表演呢，要藝術加技術，純熟嘅技巧，要完全投入嘅角色情緒，咁就藝術，完美嘅藝術。咁啲觀眾睇起上嚟呢，係咪兩樣都欣賞到啊？欣賞到，哇！好靚嘅音色，哇！呢個腔好靚，但好真實，好自然。哎呀，喜怒哀樂係嘛？呢個憂悲苦惱，全部都感受得到嘅。原來我哋作為一個歌者呢，係有一個責任，仲要我哋係要唔俾人知嘅，因為所有嘅表演都要係第一次嘅感覺。你排好多次都得嘅。但係你到你表演嗰陣呢，嗰次係第一次，要俾觀眾係第一次嘅感覺，新鮮嘅。我哋每次唱嘅感覺呢，都唔好將一首歌唱到死晒，啱唔啱啊？你唱死晒啊！我操咗好多次㗎啦，幾廿次，越操得多呢，就即係將碟舊餸擺咗雪櫃，得閒攞出嚟食啖咁解，係唔好食嘅。原來呢，我哋每次唱歌呢，都要翻炒嘅，明唔明啊？熱辣辣拎出嚟呢，新鮮一樣嘅。咁就高手啦！好啦，咁個人方面呢，首先要注意嘅兩樣培訓。我哋將來遲啲有機會搞嘅訓練呢，都會集中咗。首先係咩啊？技術。技術呢係欣賞性嘅範圍。唱粵曲有啲咩技術啊？咁呢張紙嚴格嚟講呢，就係我哋分析咗有幾樣嘢。第一就係發口。即係我哋咬字啊、吐字、行腔，我哋嘅腔口係咩叫腔呢？咁一陣間會逐一解釋。跟住就係音色嘅變化，我把聲唔靚㗎，唔靚咪練到佢靚咯。聲有得練㗎，有得練啦。唔通你一出世咁嘅聲？你出世係咪咁嘅聲啊？聲係變緊㗎。我唱個女方，我會變女方；我唱個羅文會變羅文；我唱個劉德華會變劉德華嘅喎，知唔知啊？真係嘅喎！如果你係子喉嘅，你唱白雪仙會似白雪仙嘅喎；你唱芳艷芬會似咗芳艷芬嘅喎，啱唔啱啊？點解啊？原來聲音係可以模仿嘅，可以改變嘅。問題就係你有冇叫自己變咁解啫嘛？你都冇叫自己變，佢點會變呢？你我日日變，我今日變啲，聽日變啲，後日變啲，一個禮拜你變咗第二個人喎。不過我哋唔識變咁解啫嘛，啱啊！咁點變啊？一陣間會講點樣變OK， 好啦，仲有就係當然最複雜嘅就係我哋要熟悉粵劇嘅嗰個規範，就係佢形成出嚟呢。我哋點樣形成呢？粵劇粵曲寫曲嘅人呢，就好似藥材鋪嗰啲中藥咁啊，白紙櫃係咪後邊有白紙櫃啊？咩防風啊，咩白術啊，諸如此類就執晒啊！唱粵曲一樣嘅啫，咩手板啊、南音啊、菌花啊、二黃啊、中板啊，咁執埋嘅啫嘛，係咪啊？呢首歌咪又咁配方嗰集數咁執埋有上下句駁通就得㗎啦，將啲詞擠咗落去變咗個故事啊，係咁樣嘅咯，係咪？你要記住，咁我只要識晒所有曲牌咪得咯，係咪？即係個中醫係咪識晒所有藥材啲特藥性係咪得啊？咁呢個要花時間啦，呢個就技術啦。呢個係要花時間呢，去認識粵曲粵劇嘅傳統所用嘅曲牌。曲牌分開邊幾類？譬如牌子類、梆黃類、梆子啊、二黃類嚇，或者係南音啊、白欖啊、木魚啊、龍舟啊，仲有好多小曲類，係咪啊？小曲嘅多咯，甚至乎而家我哋粵劇仲多就係流行曲都有埋㗎啦，潮州歌都有㗎啦，係咪？乜嘢？總之我哋其實講真啦，我自己研究嗰陣時，無線有一個叫中國戲曲大展咧，我就係主持人之一，就係聽過好多全中國嘅所有地方嘅戲曲，我發覺到冇一個中國啊，全中國冇一個地方戲曲夠粵劇咁多姿多彩嘅旋律嘅，冇一個劇種有粵劇咁豐富嘅，乜嘢歌都有嘅佢，真係喎！而且個旋律嘅粵語度咧真係好聽到千變萬化。
咁所以粵曲咧真係的而且確係我認為係最引人入勝嘅嘢。咁好啦，咁當然呢個要花時間去浸淫嘅。咁好簡單啦，你只係讀中醫、讀藥材呢個時間啦，係嘛？咁我哋當粵劇我中意嘅，咪專攻曲牌咯，啱唔啱啊？咁當然呢個要肯定係要你熟習晒，我相信快都要1-2年，慢嘅就5-6年，咁都識晒㗎啦。關鍵就係你用唔用心去鑽研嘅啫。OK， 好啦嗱，曲牌呢個好重要。咁啊，跟住就係要同音樂敲擊互相輝映，呢個好重要。跟住我所講嘅突出每一句唱腔嘅重要位置。一首歌裏邊咧，原來有幾個重要位置咧，一定要揸住。你揸住呢啲重要位置，你去唱出嗰首歌咧，因為人哋要記一首歌好難㗎，記1-2句歌就好易啊！哇，佢嗰2句歌真係唱到鳥耳到不得了嘅，係咪咁啊？哇，嗰句嘢真係好聽到啊，真係不得了，令人咩啊？回味無窮，繞梁3日，係咪啊？真係3日後都仲聽到佢把聲，因為太深印象啊！咁往往咧，我哋有重要嘅表演位咧，係要注意嘅嚇。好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輕輕每一部分咧分析一下。呢個咧就有咗心態，我要做專業嘅；有咗個觀念，知道邊一類粵曲；有咗藝術技術方面嘅分野，開始進入技術啦。以下落嚟咧，同大家講下唱粵曲最重要嘅就係字正。腔圓係啦，字正腔圓係咪最緊要啊？但係要做到呢2個條件，我發覺到好多業餘都做唔到喎。我已經好盡力㗎啦，佢唔係好啊，我又好中，佢又愛佢話愛我，我又愛佢。大家有冇聽過呢啲咁樣啊？你懶啊，你懶，我唔係懶，我懶啫。你懶係咪啊？咁個字都唔正，個腔係點完咧？呢啲我哋叫做懶音啊，係咪啊？有蟻咬我啊！啲芽菜啊，有依有人有依牙咁。其實係嗰個字未咬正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自己成日都勸導啦，有懶音嘅人咧，其實係習慣嚟嘅。將一啲即係因為個 NG 咧，我啊、愛啊、惡啊，佢有2個音嘅，我咁樣嘅，我係咪咁啊？係顧惡係顧惡2個音嘅，佢就冇咗個第一個音就國咁咯，係國光咁啊，顧安啊嘛，光啊嘛。咁但係我哋一般嚟講光，哇，我好愛國又夠光明，即係其實爭啲咁多嘅啫。佢冇注意到，首先要令到自己個基本功做得好嘅話咧，字要一般嘅懶音咧，通常唔會超過20個字。每見到懶音嘅地方，如果有呢個位置嘅，圈住佢，然後請教啲冇懶音嘅人，揾個拼音拼啱佢先喺側邊，話俾自己聽，我一定要改咗佢。嗱，好緊要嘅，催眠自己。你話要改，實改到㗎。你話唔改，邊個逼你都冇用㗎。你係唯一自己嘅老師嚟㗎嚇，真係㗎喎。我唔係你老師，我只係講啲嘢你聽㗎啫。真正改到你嘅人係你自己，將一啲懶音唔正嘅字圈曬佢出嚟，係得20個字左右嘅啫。你唔使驚啊，20個字都唔識啊，唔通你唔注意啫。當你一注意改嗰陣，平日就要注意啊！平日就要注意㗎啦，講親嘢都要睇下我唔好講錯，我唔好講。當你一習慣翻啱嘅時候咧，叫你講錯又講唔翻㗎喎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壞習慣嚟㗎嘛，啱唔啱啊？首先字要正，第二就腔要圓。原來聽歌就係聽字正腔圓啫。你個字都唔正嘅咧，你唱幾好，個腔幾圓都唔好聽㗎，係嘛？即係有時公主你爛啊！哎呀，你幾好聲都，
即係個意思都歪咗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啲觀眾應該呆一呆，點解你叫個公主冷嘅咧咁？即係滴清闖三關啦，係嘛？好多時聽到㗎呢啲嘢係嘛？即係我有好多呢一啲咁嘅例子咧，聽到我都笑㗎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叫佢改，佢真係改唔到喎。佢真係改唔到喎。咁要點樣咧？我奉勸佢啦，你睇你嘅定位啦。你係唱歌俾人笑嘅，咁你即係做諧星，咁啊繼續啦。但我唔想俾人笑，我想俾人讚啦，咁一定要改，冇辦法㗎。字要正，腔要圓。好，先講字正。嗱，以下落嚟咧就講乜嘢叫做字正。字原來我哋一般嘅廣東字咧係分開三個部分，我哋叫做字頭、字腹、字尾。我哋叫做字頭叫做發口，字腹咧叫做吐字，字尾叫做字韻。嗱，係三個部分嘅啫。咁乜嘢叫做發口？咩叫吐字？一陣間有機會俾你試嘅，好好玩嘅啊！你就即刻知道個分別㗎啦。好啦，咩叫字頭咧？咁原來我哋每一個字都有一個口型，例如求其舉個例啦，呢度係新界社團聯會咁樣啊。個新界個新字嗰個字頭係咩啊？係咁樣啊，係咪？咁個字腹係咩？新啊，嗱新。咁個字尾係咩啊？字韻係咩啊？新。有個嘅喎。嗱，我哋一般人咧係噏唔晒三個字喎，新咯，咪新界社團聯會咯，係咪咁啊？如果我哋一聽落去，呢個人唱粵曲唔好聽嘅，唱粵曲要好聽咧，係新界社團聯會，嗱咁就完整啦。嗱，留意下喎，少少嘅啫喎，但係你記住，好啦，頭如果冇，我哋叫做冇發口。冇發口咧，舉一個例嚇，以電音心其樹霜。你知道我唱咩啊？知㗎係嘛？以電音心其樹霜，明珠萬火永花王。咁你係聽到我唱歌嘅喎，你聽到我噏嘢嘅喎，但係入唔入到耳仔啊？入。如果我話以電音心其樹霜，係咪唔同咗啊？嗱，舉一個咁嘅例子。所以原來我哋話有人啲唱歌咁有韻味嘅，韻味原來喺邊度嚟咧？喺個尾音度。原來每個字嘅尾音，我哋一定要完整咁套落去。原來咩叫腔？就係字與字中間嗰個連接音就叫做腔啦。原來呢個腔口嘅完唔完整咧，同我哋嘅字韻有關嘅。譬如好多時候啊，我哋唱嗰啲菌花，唱菌花嘅時候咧，成日啲秋夜月朦朧，深宵雙露重啊，作客他鄉難入夢。嗱，原來咧同個尾音有關喎。要靠個胡字去駁翻個腔落去嘅夜字嘅喎。秋夜月朦朧，嗱，要有個旋律連接嘅。如果我冇咗呢個字韻咧，我會點唱咧？秋夜月朦朧，深宵雙露重啊，咁咯。咁佢話：喂，點解我唔識拉？我唔識學你咁拉。原來唔使學識嘅，原來你係冇咗嗰個尾音嘅咋。深宵雙露重，咁就得㗎啦。秋夜月朦朧，深宵雙露重啊，就得㗎啦。你個旋律喺個腦裏邊㗎嘛。咁你就用個尾音去將佢帶出嚟，咁就係好好嘅旋律。咁我哋就以最簡單個叫字要正，腔要圓啦，個腔自然就跟住落去㗎啦。即係個腔就係個字嘅尾音，
連接下一個字嗰個連接音，我哋叫做腔。腔可以有短，可以有長。咁原來個腔決定咧，我哋問字攞腔，問前面個字個尾音攞嗰個腔咁解啫嘛。明白咯？嗱，好重要。咁我哋咧以往我教歌咧，我都係要讀嘅，讀晒篇歌出嚟。我唔識咩？我識嘅喎。你識啫，你個3樣嘢未出嚟啊嘛。就係專門聽個發口，原來發口一定要有。尤其唱嗰啲霸腔歌啊嚇，嗰啲宮廷戲啊、大鑼大鼓啲蒲甲戲咧，哇！嗰個發口真係緊要咯啊！即係譬如話有句咩六代繁榮嘅咩3日殺啊！如果你話六代繁榮3日散，咁就冇晒力嘅喎，係咪啊？佢係唱晒㗎。原來係要咁樣噶，碌咁樣嘅喎，係咪啊？你冇咗個咁就唔得嘅咯喎。六代繁榮3日散，係咪咁啊？要有個要個符字要噴落去嘅喎，係嘛？所以我哋要知道嗰個發口咧，喺粵曲當中咧係好重要嘅字正嘅練習，發口要夠力。好啦。我哋個吐字咧，個字腹咧，佢嘅特點喺邊度咧？唔可以肥嘅。我哋好多時候會變咗個肥仔嘅喎。咁你話認真啊嘛？六代繁榮3日散，咁啊好又肥又重，行唔起咁樣喎，好似個大肥佬喺度行緊街咁嘅喎。原來嗰個字腹要夠力，係好似大豬小豬落肉盤，係。咚好似吐出嚟，咚跌落個盤有聲嘅，咚咚咚係一粒粒吐出嚟嘅，係六代繁榮咁樣唱嘅喎，3日散，有冇留意啦？一粒粒跳出嚟嘅喎，嗱呢個就係要練嘅發口。好啦，咩一杯心血咩字嘢7行係咁樣啊？係咪好似啊記得咁上下上表係嘛？呢段係嘛？大對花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吐字，一定要有個型格，係用力去彈出嚟嘅，一個字要彈出嚟嘅。就算我哋唱一啲文場嘅戲都係嘅。有啲咩文場，例如好似南園春半，係嘛？留意啊！一個隻吐出嚟嘅喎，如果一肥佬咁唱嘅，南園春半，又肥又立落啦。嗱，呢個就決定嗰個吐字咧，係決定咗我哋嗰個唱歌嗰個感覺，俾觀眾嘅感覺咧，你一定要有。我以前教歌咧，係有俾個國畫你睇嘅。即係賈寶玉係咁嘅樣嘅，你睇，即係有兩條鬢邊啊，帶住個玉揈來揈去嘅。林黛玉係咁樣，瘦到咧，即係點啊憂鬱美人，係咪好古典嘅，好美嘅？咁你有咗個感覺，你唱出嚟個感覺都唔同嘅喎，你就係個角色啊！你唱親出嚟都要有嗰個感覺，啊好專業嘅呢個，好。其實個個都得㗎，雖然話專業係專業嘅心態要求啫，原來係個個都做到㗎，冇難度㗎嚇。好啦，吐字一定係要粒粒清，同埋有咗個型格，每個字都要有力度，好似吉魚蛋咁一條一粒一粒穿咗佢嘅，千祈唔好吉唔穿，吉唔穿咧就好難聽嘅啊！春半清時，嗱吉唔穿啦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啦？聽到嘅喎，吉穿佢風雅和文馬西，係咪穿晒啊？原來就咁簡單嘅咯，有冇咁複雜啫？咁你把聲好唔好咁啊？梗係有第二種方法練。知道咗個吐字嘅方法，第一係發口要夠力，
第二個吐字要穿透，粒粒清，要有越短越好，唔好俾佢闊，唔好俾佢長。咁字韻係點啊？佢吐咗出嚟喺個韻度貼住個旋律延續落去，嗱呢個就係功夫啦。嗱，譬如頭先我所講就即係無情寶劍嗰段啦嚇，南園春半踏青時啊，風和聞馬嘶。咁原來南園春半中間每個字嗰個連接音咧，我哋就叫做韻字韻接腔，跟住個旋律好似油畫咁填色，填得佢靚啲，唔好有痕跡嘅，俾佢有深淺嘅，有睇落去好豐富嘅色彩，要有咁嘅感覺嘅喎。嗱，聽下啦噃，南園春半踏青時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冇韻嘅話咧，南園春半踏青時，風和聞馬嘶，因為你冇咗個韻啊！我哋唱歌嗱，秘密嚟㗎，呢啲真係冇人咁教你㗎，個個一學就識會㗎啦。好咯喎，發口嗱，我哋話吐字最緊要係咩？3個部分就係發口，第二咩？吐字、字韻，字韻要有強弱，貼住個旋律嚟到去將嗰個韻帶出嚟，咁你就好有韻味。哎呀，你唱歌咁好聽嘅，冇嘅，即係畫畫咁嘅啫。成個首歌就好似一幅畫，有高有低，你個線條畫得靚，顏色渲染得好，構圖靚，呢幅畫咪靚咯，係咪啊？歌一樣，原理一樣嘅嚇。好啦，呢個頭先我哋所講嘅就係字正，噏正個字，每個字係有格局嘅。咩叫格局？大家知唔知咧？就係我哋好多時候唱歌咧，讀晒出嚟就算，唔係。好似人哋跳舞，格格就蹦叉叉蹦叉叉，1、2、3、4放格咁樣啊！嗰陣時我哋學跳舞就係咁樣嘅，係咩？即係慢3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但係我哋真係跳舞嘅話就唔係咁咯，梗係唔係鬆晒噶嘛？跳舞要點啊？係咁啊！蹦叉叉蹦叉叉有格嘅，唱歌一樣嘅啫喎。你求其逐個字掟晒出嚟。南園春半踏青時，咁你都冇格，人哋睇你啲乜嘢嘢？啱唔啱啊？你一定要有個型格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到底呢個阿蕭郎佢平日係點嘅樣？你要有個造型，我哋拍戲要有個造型，已經有個造型啊！幾多歲㗎？20零歲喎，靚唔靚仔？好靚仔喎，打唔打得㗎？好打得㗎喎，唔係書生嚟㗎喎，你唱起上嚟啫嘛。南園春半，係咪有一個氣魄出嚟，吸引啲觀眾會相信你係嗰個劇中人啊？咪整咗個阿伯咁樣出嚟唱歌，但個伯都唱到好似個後生仔咁啊！哇！呢個阿伯好犀利喎，係咪咁啊？咁咧佢就係有自己有表演嘅地方啦嘛。所以吐字即係喺個字正當中咧，個字一定有個欣賞嘅格局喺度，唔好求其唱出一首歌。唱歌係要即係其實流行曲好啊，民歌啊、藝術歌曲啊、戲曲其實一樣啊，萬變不離其中嗰個道理一樣，一定要有一個欣賞嘅嚴肅性，但係又要好自然咁流露。好啦，字正講咗，而家講下腔啊！哇，呢個腔真係犀利，聽個歌就係聽腔嘅啫嘛，你就噏晒啲字有冇好聽嘅？字與字之間曲。作曲又好，編曲又好，
佢得一個作用，就係將一啲平淡嘅嘢變用旋律嚟到表現出嗰個音符，配合我哋嘅聲音，就算你唔擠字落去，都好好聽嘅。係咪個旋律本身好靚啊？我哋要透過我哋嘅聲音去將個旋律帶出嚟，佢越斑斕越好。咁我哋嘅聲音係闊係厚係強係弱，全部係歌者去控制。佢哋要將個情緒曲意透過一個旋律，要將個信息感染啲觀眾，然後令到啲觀眾中意去到過山車咁上天，飛咗上天，哇！逍遙自在，落地落咗地下，潛水入咗去都得嘅。咁呢個就係個旋律嘅力量。咁我哋點樣去發揮一首歌個旋律嗰個力量呢？功夫就喺個行腔度。頭先我講個腔係咩嚟嘅？係字與字中間嗰個連接嘅音，啱唔啱啊？咁佢咪有啲字中間有好多旋律喺度嘅喎。咁嗰個咪叫長腔咯。例如好似山伯臨終咁都有好多長腔㗎嚇。類似念愛語，點滴到天明。呢個都係短腔，呢個字語之間都係短腔。衰銀衰銀個音樂，滴答滴答當當當啊叮滴答叮，個旋律係咁簡單嘅啫。但我點樣用呢個聲嚟去將呢個旋律嗰種憤恨啊、幽怨啊、控訴啊，透過我個聲音帶出嚟咧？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，佢冇歌詞，但係佢用個聲音，用我哋嘅聲音去將個旋律去帶出嚟。咁好啦，你要唱出咁嘅腔，要注意啲咩嘢咧？咁啊多嘢啦，就係我哋講義裏邊嘅令人陶醉。咩叫陶醉咧？眯晒眼，你一佢就得，佢就陶醉啊嘛，入晒去噶嘛，係咪？喺度享受緊，俾你嘅聲音帶住佢，佢好中意跟住你，貼住你得噶啦。你唱啦唱啦，哎呀，一高又開心，一低又開心，呢種叫陶醉。你有咁嘅心先得噶喎，你冇咁嘅心，你陶醉唔到人噶喎。唱歌嘅人要有設計喺度噶喎，我要呢個聲音，要你鼓掌，要你陶醉，要有呢個心㗎。回味無窮，行到出去仲記得，頭先佢個腔，真係正，係咪咁啊？我哋好多時睇演唱會啊，聽到啲名家唱歌，就係有呢種咁嘅感覺啊，回味無窮啊，優雅、婉轉、動聽呢啲就標準啦，佢嘅行腔。咁要有幾樣嘢注意嘅，第一，你就好似佢畫圖畫咁。叫做連綿分佈，即係話佢個聲音唔理佢強都弱都好啦，佢個氣道係唔斷嘅，一斷就有問題㗎啦。多銀停
我可以唱到大家瞓覺嘅喎，大家有冇試下？瞓晒覺得嘅喎。好多人唱歌都係咁嘅。係喎，但係佢好過癮喎，佢覺得我幾威，咁長個腔我都唱到啦，咁喎，係咪啊？佢自己好享受嘅喎。咁但係其實佢冇注意到咧，你記住要優美嘅，尤其你咁長個腔冇字冇內容啊嘛，你有內容都特個注意力聽你唱乜啊嘛，係咪啊？但你冇內容啊，淨係聽你把聲喎，你把聲一定要帶住啲觀眾，令到個個都悅耳。咩叫悅耳啊？即係耳仔覺得好煩、好舒服、好悅目、好悅耳嘅咁。咁啊繼續咯喎，第一個拉腔嘅標準就係將要有嘅聲音全部有晒，連綿分佈。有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高音有啲偷雞唔唱，低音低得就係有啲唔唱。嗱如果咁樣咧，我哋講話咧填色咧，佢本來嗰個邊要到位嘅話咧，你唔填到位咧，嗰笪地方就甩咗個窿㗎啦。頭先我講嗰個盪銀鈴啊，高音太高啦，我唱唔到；低音唔好聽，我又唔唱，咁變成點咧？盪銀平咁就偷雞啦，嗰啲叫做。除非你嘅聲有事，咁我冇得講，避開咗。如果你嘅正常情況咧，應該要所有窿窿罅罅都要填埋佢。高音嘅地方仲要攞到個圓位，一個閃光位嘅；低音嘅地方要軟弱嘅。稍後我哋會有啲舉例嚇。首先，盡量將應有嘅唱腔唱晒佢。第一個標準，連綿分佈，唔好俾佢斷。個氣度唔可以俾佢斷，好似我哋寫書法，其實中國文化咧共通嘅，書畫曲都係一氣呵成。我寫書法寫到斷晒氣咧，唔好睇嗰啲戲，即係嗰個書法。畫畫係嘅，你畫下斷咗嗰道氣咧，又係唔好睇嘅。唱歌一樣，唱下斷咗個氣度咧，又係唔好聽㗎嚇。好啦，氣度唔好俾佢斷。仲有一個就係佢有唱曲咧，有個叫做唱順。要圓滑，咩叫唱順咧？唔棘，冇棘嘅，即係下棘住咁，即係甩漏漏咁叫做唔唱順。咩叫唔圓滑咧？起角嘅，沙啞嘅，咁係咪啱啱相反咧？唱唔唱順啊？圓唔圓滑啦？唔圓滑。咁圓滑成點咧？咁我就話好似條線啊！你捉條線俾我睇下，捉唔捉到啊？好難捉噶，係咪咁啊？條線就走咗去啦。好似條線咁啊，係咪咁啊？即係有個標準嘅喎，咁我哋咪知道點掌握咯。哦，一唔夠滑咧，你個腔唔靚。你一冇唔識強弱又唔靚㗎啦嚇。OK， 唱順圓滑係標準。第二，行腔最忌重，要輕巧自然。輕巧自然呢四個字咧，又係好難練嘅。又係嗰句啊，輕巧先講個重嘅，盪銀平重唔重啊？好重啊咯，輕巧要自然。其實你係好多練功喺裏邊嘅嚇，但係出嚟個效果要自然嘅。要自然嘅。
要輕巧，要自然，要生動變化，唔好死咕咕。死咕咕拉長腔就最難頂咯。生硬啊！我哋要俾佢點啊？生動變化，有強有弱。通常我哋個高音咧係會大聲，低音係會細聲啲嘅。係咪有立體感覺？個腔嗰個變化咧好緊要喎，仲要我點樣變都好咧，不着痕跡，冇個痕跡俾你去睇到我，好似中間冇任何嗰啲接駁位、收口位你睇到嘅嚇，個裝修得好靚嘅嚇。設計平板，唔好咁平板啦，仲有高低強弱，有立體感。立體感咧係用點咧？用大細聲。你唔好一味大晒，又唔好一味細晒。高音嘅地方大聲，低音嘅地方細聲，軟弱，但係全部都滑捋捋嘅。嗰個腔口嘅變化咧，基本上係咁樣練。仲要係點啊？蕩氣迴腸。呢個蕩氣迴腸係講感覺啦。你要進入個角色，開心嘅你又要唱開心嘅腔，激動嘅要激動嘅心情，用個情緒以情帶腔咧。呢個咧我哋就講嘅腔口嘅要求。如果呢一紮嘅嘢你都有80分，你如果拉腔有呢紮嘢你都寫個80分落去咧，你話好唔好聽？一定好聽㗎啦！我哋唔敢講我100分啦，冇乜100分嘅，90分不得了㗎啦，係咪先啦？平均都有咁高分就好多欣賞嘅嘢喺度嘅。但係有啲咧就唔係嘅，有啲就有4樣幾好，但係有4、5樣嘢好差，咁都係差嘅。但係我哋通常人就唔知嘅喎，淨係覺得自己，哎呀人哋話我把聲好鬼靚啊咁但係你又唔相信，又唔圓滑，又唔自然，又唔生動變化，佢淨係話把聲靚嘅啫喎。有好多標準幫助我哋將把聲調教好嘅喎。你自己咁你點知自己唱得好唔好啊？呢張紙係鏡嚟嘅，你錄音一定要成日翻去卡拉 OK 又好，上去深圳整個局又好，一定要聽完之後自己當嗰條友唔識，邊個嚟嘅唱得？俾分，自己寫下。寫到有6分以上都 OK 㗎啦即係以10分滿分計有6分、7分，哇8分，好多歌迷㗎。咁又咪有標準喺度啊？就唔係話佢幾好聽咁啊，佢好難聽。佢點樣好聽法咧？噏得出嚟嘅。佢點樣難聽法咧？噏得出嚟。嗰啲有鄉音嘅，啲字韻都出唔晒嘅，咬字都錯嘅，唱腔都錯嘅，有標準嘅喎。你話要話人哋唱得唔好係嘛？我哋以前咧做評判啊，啲人問你喎，你可唔可以俾下意見啊？咁你真係俾意見，我邊度唱得唔好啊？你問我就得啦。第二個就唔敢講，即係我聽人唱歌咧，你幾乎你咩問題，跟住我有個改善方法俾你嘅，即刻俾到你。跟住我一句你一句，你就改咗㗎啦。點解咧？即係我都好，即係我係花咗好多時間喺呢度咧，即係去研究。咁呢套方法咧，我覺得咧係好實用嘅。即係話立竿見影。除非你話我乜都唔識唱嘅，咁乜都唔識唱呢啲唔啱你。我成日演出㗎啦，啱你啦！你成日演出㗎啦嘛，係嘛？所以我係要演唱咧，我有心機教。我出嚟玩㗎，我唔演唱啊，咁我冇心機教，即係嘥咗我套嘢。因為我講咗你都做唔到，你都唔肯做嘅，咁我講你做乜嘢咧？係咪？但係如果你真係成日演唱嘅話咧，我擔保你當冇，因為你即刻唔同咗㗎啦，即刻突飛猛進。好啦，第二個大家知道嗬？叫行腔，行腔一定要動聽，一定要悅耳，一定要圓滑。仲有聽你個腔，仲要感受到你嘅當時個角色嗰種情緒喺個腔裏邊去散發出嚟嘅，你就高手啦。以情帶腔，唔係為腔拉腔而拉。
為拉腔而拉個腔係唔好聽嘅，以情帶腔，就算你失聲都咁好聽嘅，係因為嗰啲情去駁住噶嘛，啲觀眾係聽情噶嘛。好啦，喺我哋個人技巧練習當中嘅第三，音色美化。聲音咧最怕咧就有壞習慣，錯咗個習慣要將佢改。我哋唱粵曲嘅聲音基本上真係從個字正開始，一定要將你咪當啱啱學講嘢咯，重新學起咧。我話嗰啲字你識噶嘛，但係我講嘢個方法要重新學。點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慢慢練咯。將每個字讀晒佢，南、豫、春、半、搭、清、時，真係要咁練㗎。呢啲就係圓台功夫啦，即係做戲嘅，你走圓台啲功夫夠唔夠就睇你啦。你嘅字正唔正，你嘅粵曲靚唔靚咧？你嘅聲音好唔好咧？同你嘅發口絕對有100%嘅關係。好啦，字一正咗之後，靚聲嘅標準有5個標準。大家要練嘅話咧，向住呢5個方向練。第一個，你把聲好靚嘅，咁啊，第一個標準叫做清。清咩叫清？第二個叫做響。響啊，關關聲。第三個叫做甜，聽落去甜嘅。第四個叫做潤，好潤嘅把聲。第5個叫做穩，穩一聽你把聲咧，一開口嗰啲人定晒嘅，陣間聽晒，坐定定聽你講嘢嘅，即係李寶瑩嗰啲。穩咩啲噔噔噔，破月內，係咪啊？一開就穩㗎咯喎，5個標準，清響甜潤穩。點練啊咁？好難練清，點練清？你調轉練就得㗎啦，你就唔好唔清咁樣。唔清叫做咩啊？清嘅相反係咩？濁，係咪濁啊？咩叫做立言？俗唔俗啊？即係太多雜音喺裏邊，係嘛？太多雜音就唔清㗎啦。咁我唱歌唱到佢冇雜音得唔得啊？咁我點樣可以令到佢冇雜音咧？就唔好立言春半，咁梗係唔清啦。你試下清啲讀俾我聽啊！立言春半搞掂，就用呢種方法。立言春半，係咪啊？咁咪清咯。清就冇得練，但唔清有得練到清，係咪啊？已經清啦，使乜練啫？但係點樣練到佢清咧？由唔清練到佢清，你就唔好唔清咁得啦。將每個字讀到佢最乾淨，咁你就唱得好乾淨。首先個清，第二個響，咁點響啊？嗱，響啊真係要練嘅喎，唔係講笑。響嘅相反係咩啊？暗啞。立言春，呢個係咩原因咧？係因為佢唱歌嘅方法，佢發音嘅方法，佢唔係用一個切音，唔係用一個金屬敲擊嘅方法唱歌，改咪得。咁點改啊？佢就咁講嘢唱歌，咁講嘢同唱歌梗係唔同啦。我哋唱歌有個，尤其粵曲嘅唱歌咧，即係個碰鈴啊！大家有冇聽過嘣叮個叮啊？個叮係點啊？係咪要放鬆啊？打個叮係應該點啊？叮係咪要俾佢啲聲音一路散出去啊？一樣啊！立言春半係咪咁啊？係咪哼落去啊？
嗱，原來用金屬碰撞嘅方法唱歌讀字就練響啦。嗱，有秘密嘅喎，嗱，今日啲秘密都蒲晒俾大家睇。南、月、春、半，再響先得喎。我係唔夠響，再響啲，碰大力啲。搭、清、時、風、和、文、馬、西，響唔響啊？響嘅喎，咁唱起出嚟，南園春那半，係咪響啊？呢個字響唔響嗰個係同你個發音嘅習慣有關嘅喎。咁我哋唱歌，你又要重新同你講嘢唔同嘅話，你咪要練翻佢咯。記住就係而家大家知道點解我叫大家即係跟我唱歌嗰啲就知嘅。點解要讀字咧？就係練出碰力嗰種方法。每個字係碰出嚟嘅，叮咁哼出嚟嘅，就唔係讀出嚟嘅。係每個字都哼，包括口白、絲白、南音、品花都係要碰出嚟嘅。咁你個聲就響啦。第一個唔濁即係清，第二個唔沙啞即係響，第三個叫做咩話？甜。咁有冇鹹啊？咁有冇酸嘅？咁有冇苦嘅？有。咁有冇甜嘅？啱。唔該你唱歌加啲糖落去，蜜糖又好，葡萄糖又好，總之甜爺爺落去，就唔好太甜，要感覺到甜就得㗎啦。咁我哋甜唱歌點解我會咁中意聽人唱歌？譬如鄧麗君啲歌甜唔甜啊？阿青山啲歌甜唔甜啊？甜嘅喎，你加啲甜嘅味道落去，啲人咪中意聽你唱歌咯。點解你唱歌咁好聽嘅咧？我哋好客氣，係亂唱嘅啫，邊有亂唱㗎？爭啲糖都爭啲味啦，係咪先啊？要加啲甜味喎，甜我哋叫磁性係嘛？有啲磁性味譬如甜甜，乜你叫鳳姐咩？呢確係甜唔甜啊？你試下唔唱到佢唔甜得唔得啊？原來得嘅喎，甜乜你叫鳳姐咩？的確係甜，得唔得？變咗鹹，甜乜嘢甜？佢又唔係好鹹，佢又唔係好鹹，不過總之係唔甜啦，鹹都得嘅喎，真係做到甜乜你叫鳳姐咩？咁就鹹啲咯，係咪啊？其實甜酸苦辣都可以唱落去喎，但係記住靚聲嘅標準一定帶甜味嘅。咁你自己嘅甜味自己揾啦嚇。真係有㗎，真係甜㗎嚇，要帶甜味。靚聲嘅標準，清、響、甜。第四個咩話？潤。咁咩叫潤啊？潤嘅相反即係咩啊？乾涸啦，係嘛？即係甜，乜你叫鳳姐咩？確係甜，係咪好乾啊？潤啊？唔潤咯，唔潤點可以融化啲觀眾咧？要融咗佢噶嘛，融咗喺呢個旋律裏邊喎。甜，乜你叫鳳姐咩？的確係甜，係咪有甜味啊？係。嗰啲觀眾就睇啦，哎呀，好聽啊，真係。揾沙朗。原來落咗師傅㗎，加咗料㗎喎。嗱，呢啲就係技術啦，我哋係技術嚟㗎，呢個嚇要練習嘅。韻咧代表咗咩咧？原來唱粵曲一個特點，每一個音符、每一個歌字啊，佢有一個好似點講咧？好似打樁咁，咁作落去㗎。嗱，如果我哋唔識呢個每個字都擠一個重力落去咧，你唱歌揦唔住啲觀眾嘅。
嗱，先就用翻頭先嗰個旋律啦，冇重量嘅係點咧？甜甜甜乜你叫鳳啊姐咩角係啊甜，我個旋律係咁樣去㗎，係咪？我唔係揼揼揼嗱，每一下都有個重量落去喎，係甜甜甜乜你叫鳳姐咩確嘅係啊甜。係咪有個節奏喺度㗎？每一下都有個重量㗎喎，好似嘣嘣嘣咁樣㗎喎，係要有呢股力落去㗎喎，咁你嗰首歌先至會有紮實。嗱，靚聲嘅標準，我自己去揾出嚟嘅5大標準，清香甜潤蜜，又俾咗你哋咯喎，咁要好好練啊！呢個要好好練。聲音美化，聲音美化咧，我哋點樣去形容咧？唱歌唱到咧，好似我哋影相咁。影相咧，以前嗰啲相機300萬像素有菲林嗰啲咧，係嘛？好巴閉㗎啦嗰啲。咁而家睇落去都係嗰幅相。500萬像素，又係嗰幅相。800萬像素、1200萬像素、2400萬像素。都係嗰幅相嚟嘅啫喎，有冇唔同啊？你可以放大睇下，哇！頭髮絲都睇埋嘅喎，300萬嗰啲鬆郁毛起晒格嘅咯，唔知乜嚟嘅咯，一推埋睇唔到嘅咯，啱唔啱啊？唱歌我哋要話俾自己聽，我哋要唱到最高像素，係咪色彩斑斕鮮明、層次鮮明啊？要有咁喎，咁當然啦。時間即係當然，將來遲啲有適當嘅時間咧，就要教大家用咪。用咪，因為而家我哋講嘢咧，唔係講俾人聽嘅，講俾佢聽。佢就透過呢個就係呢個放俾出嚟，所以我哋唔使，我把聲唔係直接去你嘅耳仔，我嘅聲音係去咗呢度嘅，係嘛？所以我哋要知道佢出嚟嘅感覺。太埋咪啊會，太埋咪會咁喎，有冇咁好聽啊？一啲都好難聽係嘛？唔係埋就好嘅咯喎，係嘛？一定要識得揾一個最佳位置。啊咁啊唔得喎，啊咁啊啱啱好喎。咁你一定要揾到個最佳嗰個，每個咪都唔同嘅喎，揾到個最佳。佢高音重咧，我要減高音喎；佢低音重，我要減低音喎；佢唔夠低音，我要加低音。佢有 echo 咧，我就唔使咁有 echo；佢冇 echo，我要加 echo。加 echo 都識嘅喎，即係加回音。點加？大家識唔識加回音啊？喂！我喺呢度啊！喺呢度啊！喺呢度。係啊！原來咧，你加咗啲大細聲落去咧，佢就有回音效果。大家，如果佢回音好重咧，我就唔得。甜甜啊甜。乜你叫鳳啊姐咁啊冇加嘅，咁如果佢冇回音嘅咧，我就要加咧甜甜啊甜，乜你叫鳳啊姐咩的確係啊甜，有大細聲咯，我加咗回音啊，用個唱歌嘅方法加咗個回音，當然呢個亦都係而家利用而家嘅先進嘅音響設備咧。去將自己嘅聲音去點樣美化、優化啊，有唔同嘅方法。咁呢個咧都係同聲音有關，聲音有關。嗱，咬字、行腔、聲音，唱粵曲最花時間、最多、最要，即係頭先我哋講呢扎嘢咧，都係你自己可以練到。但係以下落嚟呢啲咧就屬於一種嘅專門學問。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嘅中藥材鋪嗰個百子櫃，粵曲裏邊嘅基本結構，例如曲牌嘅特點，呢個就要花好多時間啦。咧就係話我哋要需要有濃郁熟習嘅曲牌，同埋曲目嘅韻味，真係要講晒。大部分我哋常用嘅粵曲唱腔嘅曲牌咧，去練習埋咧，應該有5堂嘅。
咁啊每堂都要兩個零3個鐘，就即係講晒由首板、倒板、二黃、慢板、中板、南音、菌花、木魚、龍舟，一路播落去，唔同有4拍子、有3拍子、有2拍子、有1拍子、有冇拍子，點樣去掌握呢？咁有牌子曲，咁原來呢，你一定要知道佢每個曲牌嘅特點，先至可以唱出濃郁嘅粵曲韻味、南音韻味、中板韻味、二黃韻味、慢板韻味。有好多人唔識分嘅，將慢板嘅唱法唱咗落個二黃度，將個二黃嘅唱法唱咗落個慢板度。嗱，我講出嚟好多人都唔識分嘅。啊，慢板唔係慢板，唔知一樣啫咁，唔同唱法咁。咁啊，唱二黃嘅方法唱咗落南音度。南音，譬如舉個例啊，如果我哋將一般嘅4拍子咁啊，南音啊，唉，冷得我騰一陣啊，叮啊叮啊叮，真係真啊！到啊入心啊！嗱呢啲嘅咧，如果我咁樣唱個南音咧，就將咗唱二黃嘅方法唱咗落南音度。就算你唱得幾清楚都好啦，都唔好聽。原來唱南音，舉一個例嚇，佢嘅特色係點咧？就好似咧一個人踩咗落去泥板度，啲泥板黐住你嘅腳㗎嘛。到膝頭哥咁高嚇，即係冇腳瓜啷啦。咁你行一步要點啊？係咪掹佢出嚟？你踩落去係嘛？黏住嘅，好似啲手指咧，俾啲橡筋掹住咁啊！要咁樣拉開有種張力，揦住你嘅。冷得我騰一陣得令得的，係咪咁啊？頭先我話冷得我騰一陣啊！嗱，呢種唔係南音嘅唱法嚟嘅，所以你點樣唱都唱唔出嗰個南音嘅韻味。我哋要知道唱南音嘅方法，好似粒粒羅羅俾啲糯米黐住你咁啊！真係真啊，到啊入啊心啊心酸。我仲發緊冷，係咪咁啊？嗱，你要唱嗰個曲目，要似個曲目嘅喎。咁我哋咧又要，其實咧呢個咧就要花最多時間咧，喺對於消化成首歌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即係唔複雜嘅。譬如手板類、倒板類，咩叫手板咧？咁時工手板、河車手板，通常咧時工手板咧通常係威嘅，好威嘅。冰下江南雨啊，直捲啊，咁啊威嘅，先聲奪人嘅，喺內場唱呢一句咧，哇！成寨人都瞓覺都震醒嗰種，咁啊先聲奪人咧就手板，河車手板咧即係二黃手板啦，或者係倒板咧，通常都係好慘啊、輸啊、衰啊、打敗仗啊、投降啊嗰啲，或者係失戀啊，情深緣淺通常咧呢種情緒嘅，咁我哋要捉住個情緒去唱出嗰個倒板。其實佢寫曲嗰個咧，佢有啲咧就係將曲意去擠曲牌，有啲人擠咗曲牌去填歌詞，有兩種寫法嚇。咁無論點都好咧，我哋作為一個演繹嘅人咧，要知道嗰個曲牌同嗰個歌詞嘅含義咧，你先可以發揮到嗰個作者讚曲家佢嗰個意圖，咁你先可以突出咗嗰首歌嘅特性喺度。咁咧呢啲曲牌咧就要花好多時間啦。譬如慢板嘅唱法、中板嘅唱法、正線中板嘅唱法、粵反中板嘅唱法同埋呢個反線中板嘅唱法唔同嘅。原來佢哋係用唔同嘅方法去演繹每一個唔同嘅曲牌。菌花咁啊，菌花咧嚴格嚟講咧就係我哋將佢分開4拍子嘅通常二黃啦、慢板啦、
男音啦，呢啲係4拍子。3拍子嗰啲就嘣嚓嚓噔噔噔噔啊噔啊啲嘅噔噔胡不歸嗰啲嘣噔噔噔，即係有3拍子嘅啊。好啦，有啲係2拍子嘅，中版咁咪2拍子咯，係嘛？溫咧角滴嘅角滴咁，即係嗰種咧就叫2拍子。咁有啲係1拍子嘅，1拍子咧嗰啲流水版啦，即係我哋叫流水版啊，即係話叮啊叮嗒滴嗒叮嗒叮叮，嗒滴嗒滴嗒叮滴叮叮，我哋叫2樓啦，係咪？長句2樓啊！風漸漸路悠悠，唔同嘅拍子咧，我哋用嘅力度係唔同。咁呢啲咧就要真係要花時間咧，喺唔同嘅曲目裏邊咧，我哋唱得多歌，就自然接觸到更多嘅曲牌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嗰啲曲牌度咧，喺學歌嗰陣咧，去教點樣去唱出唔同曲牌嘅韻味有一段咧就係話菌花，菌花我哋通常咧有一般人咧就唱菌花咧就係唱旋律係嘛。嗱，菌花嗰個方法咧就真係值得要講少少嚇。我哋好多時候係就咁唱出咗一首，舉一個例，有個長句菌花，滴噔噔噔噔，頭嘅有一段啦。一般人唱嘅菌花，佢照唱旋律嘅。蝶舞已無多，銀狂經日短啊，何曾馬上閒工戰，獨善填詞詩管言，城破早壞殉國念啊，係咪咁啊？嗱，佢哋係唱旋律，但係原來呢有個重點，所有菌花原來係講嘢嘅。有個秘密喺邊度咧？唔係唱個字出嚟，係講一番説話出嚟。其實作曲嘅人係想將呢班説話咧講咁長嘅口白，不如變成咗菌花嘅方法，分上下句話俾你聽咁解啫。所以尤其唱長句菌花咧，係必定要跟個旋律，但係個心態係講緊嘢俾你聽。你後主亡國，我點解咁衰？點解會國家都亡？因為我掛住吟詩作對，都唔掛住個國家。蝶舞已無多，銀狂經日短啊！話自己咯，我何曾馬上閒工戰，獨善填詞詩管言。我都諗住城破當日我死鬼咗佢啦，城破早壞殉的國念，靈金委屈去求全。但念到江南慘被強鄰，佔試問萬民何罪？啲國民有咩罪咧？因為我自己管得唔好，搞到佢都要傾家破人亡，唔得嘅。受顛年原來唱菌花嘅特點喺邊咧？唔係唱歌，係講嘢啊！要知啦，即係將來再有時間咧，我哋真係一首歌喺唔同嘅曲牌裏邊話俾大家聽。慢板點唱？慢板係有柔韌力，同個以往唱法唔同嘅。慢板就係民間淑女，要有下力㗎。公四得意，好似嗰個高胡咁，玩嘢係有力。千祈唔好唱到好似以往嘅民間淑女。公四得意，呢個係以往唱法嚟嘅，唔係慢板嘅唱法，有分別嘅。你聽落去
要唱出嗰個曲牌獨有嘅神韻。嗱，呢個就真係要花啲嘅時間。我哋可能將來有機會透過唔同嘅曲目有唔同嘅演繹，要將嗰個曲目嗰個曲牌嘅神髓咧，去唱到佢嗰個濃烈嘅嗰個曲牌嘅韻味，就係一個成功嘅唱家嘅嗰個長處嚟㗎嚇。好啦，嗱咁頭先講啊南音啊、木魚啊、龍舟啊、清歌啊，其實記住係講嘢，千祈唔好忽略咗佢嘅意思，淨係唱個旋律出嚟係好失敗嘅，好失敗嘅嚇。第五啊，生動變化嘅韻律節奏，嗱呢個咧真係要講講。我哋一般人咧唔識嘅，尤其我哋業餘嗰啲咧，嗰啲羅剎、嗰啲音樂同個唱口，大家知唔知咩關係？鐵三角嚟嘅，好似打波咁，龍門、中場、前鋒，一踢個波，大家就為個波嘣踢入去為止，一人就阻住唔俾人踢入我哋度，係咪咁啊？唞下得唔得㗎？冇得唞啊！個波踢到埋嚟，你就要接㗎啦，啱唔啱啊？但係我哋通常咧業餘嗰啲唔識嘅，打咗個羅剎，音樂玩完到你開口，唔識開口都有喎，開口遲咗就得，開口早咗就得。都未打完鑼鼓，佢就走去唱歌又得，音樂都未玩到一半，佢又唱落去又得，係咪？有冇試過呢啲啊？成日都試。係啊，嗱呢個咧，我哋冇一個共識。要知道咧，要知道咗咧，棚面我哋叫做一啲嘅音樂成譜啊，敲擊音樂。通常咧，我哋打羅剎嗰啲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更加嚴格，即係其實。呢啲音樂家一齊要開會，譬如一場戲夜景、日景打法都唔同嘅喎。宮廷戲同住家戲，同做官嘅，同窮人，同有錢都唔同嘅喎，氣氛係唔同咗嘅喎，打法都唔同喎。舉個例嚇，打金枝咁，打金枝係咪嗰個公主啊嘛？打個羅剎都唔同喎，夜景定日景啊？夜景啊，國外啊，係咪飲到醉醺醺翻嚟，打爛個紅燈翻嚟鬧老婆啊嘛，係咪咁啊？夜景嚟噶嘛，各叉叉叉，各創創，各創各叉創啊創啊創，嗰個萬把鑼鼓要打夜景嘅方法嘅，仲要唔係喺民間喎，係宮廷嚟嘅喎，佢叉的的叉。叮叮叮，滴答答滴答答答答滴答噔，喺宮廷度發生㗎，要玩到有宮廷嘅味啊！嚴格嚟講啊，個音樂師傅要俾到咁嘅氣氛，跟住就交翻俾個公主喺度化緊妝，叫我去我手，我就唔學。記住喎，呢個係10幾歲嘅公主嚟㗎，好靚啊！佢唔係街邊嗰啲惡婆啊，唔係八婆嚟噶嘛，好有身份啊！我就唔去，係咁樣好嬌滴滴嘅喎，千祈唔好做到佢好潑辣喎，係嘛？跟住佢，本來我都想前往拜壽嘅，但係回想哀家乜份陽王只係我殿前之神，君拜神斷無私利嘅。即係嗰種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要進入呢個角色嘅話咧，你要去有一定嘅體會。好啦，咁個音樂師傅打完敲擊之後，個音樂一交到俾你嗰陣咧，民間淑女係啊，民間淑女應該要恭喜得，但係我啊，帝女奇花。欠一重，我唔得嘅，我爭一樣嘢，3重就係在家父老來，我就係爭咗一樣，就出嫁唔從得夫，咁樣欠一重喎，大家知唔知點解啊？真係咁解嘅喎，我係公主，你叫我從夫，對唔住，我做唔到啊！其實個意思就係。我欠一重，
淚奔上出呢家從夫宮廷中是為邊有咁嘅事啊？是話真係咁傻嘅，要我去同佢拜壽，佢哋同我拜壽差唔多，意思係咁樣噶嘛。所以你一定要知道一樣嘢。咁好啦，音樂敲擊好似大家個敲擊一打完，個音樂要接，音樂一唱完一奏完，嗰個唱家又要接噶咯喎。個唱家一講完，個羅剎就要落，個音樂又要起，係停一。嗱呢個鐵三角咁啊幾時先停啊？落幕嗰陣就停啦。佢一有音樂開始就係咁樣，你交俾我，我交俾你；你交俾我，我交俾你；你交俾我，我交俾你。你唱得快，我跟得快；你行得慢，我行得慢。佢係咁樣行來行去嘅。呢個鐵三角一定要知嘅。尤其我哋唱現場嗰陣咧，呢個咧所有敲擊好、音樂好，完全係為個戲去服務。唔同嘅演繹老官，佢就會跟住唔同嘅唱腔方法去貼住上。咁我哋業餘嘅人咧，對唔住，你一演出嘅話咧，就唔好當業餘，你就當專業。一定要學識呢樣嘢。我哋叫執生，執得好貼嘅。尤其唱嗰啲蒲甲戲啊，嗰啲武場戲啊，國撐嗰啲食嗰啲位咧，真係要食得好貼嘅。扯住查得撐，1 1 2 2 3 3 4 4 5國撐，2 2 3 3 4國撐，2 2 3 3 4 5國撐，諸如此類。總之佢一講完嗰個國撐，一完咗你又要講，你國撐，佢再講慢咗啦。我哋好多時唱業餘嗰啲，一係唱緊卡拉 OK， 你唔唱佢就走㗎啦。現場冇得㗎，你唔講下邊打唔到落去㗎。咁所以呢點咧就係我哋要講咧，要同整個音樂完美嘅配合，千變萬化嘅角色造型，哇不得了！呢個就真係頭先我所講。如果你叫我去幫人排一個公主，即係打金枝呢個公主咧，我建議大家睇下夏夢嗰個金枝玉葉，真係上海粵劇靚到絕嘅。佢上海粵劇啊，哇嬌到咧，嬌滴滴到矜貴到不得了嘅。遲啲喺 Facebook 嗰度我再分享一下啊，好正啊真係。夏夢嗰個真係我睇唔翻有個做得更好嘅夏夢係咪夏夢啊？長城係嘛？係啦，唱得真係好好。咁如果你我哋廣東戲整咗個咁嘅公主出嚟咧，巴閉啦。好啦，仲有就係話喺我哋嘅演出嗰陣咧，要突出咧每首歌嘅重點位。重點位咧，一首歌咧唔會成首歌係重點嘅。通常咧有男音嘅地方咧就係重點嘅。仲有就係話，你出場嘅第一句，記住重中之重。有好多人咧聽，即係啲人唱歌隔離嗰人係啦，琴日你有冇去啊？衰到死啦咁下邊講好多嘢㗎嘛，係咪先啦？咁你唱歌都好啦，佢唔聽我照喺度講緊㗎喎。係啦，我隻食鬼島俾佢截鬼咗糊啊咁樣，嗰啲講緊大餐㗎嘛，係咪先啦？咁我哋唱歌唔使叫喂，你唔好講嘢啦，唔會咁樣講嘢㗎嘛。咁我開口講嘢，我開口唱歌喎，咁你仲講嘢咩？咁點樣可以叫佢哋唔好講咧？通常我哋係用先聲奪人。譬如咁當然咧有啲歌寫得好好嘅，佢話咩絕唱胡家18拍係咪啊？咪張子厚唱完嗰句咩享有如係咩思無窮咁樣咁有啲人爭路，佢內唱啊嘛，爭路咩嚟㗎？醒一醒先。咁行到出嚟大手板咧，已經睇下佢咩事啦，係嘛？出到嚟，策馬長安
度使叫你唔講嘢得嘅。其實你唔好睇喎，我呢句我4個字我加咗好多嘢落去嘅喎。嗱，拆俾大家睇下啦，有強弱嘅。讚啊，係咪好似仲有嘢喺後邊啊？咁你隻耳仔要聽埋後邊嗰句噶嘛。如果你係讚到，繼續講，佢就唔會理你噶嘛。讚啊老胡啊！哇，咩嚟㗎？呢個咩人嚟㗎？睇下佢咩何許人馬先出到嚟啦！咁矮矮細細嗰條呢個嘢，有強弱嘅。撐馬唱係咪每一個字都好似有個人引住你聽落去？仲下邊嗰句係乜咧咁㗎？要有個咁嘅感覺㗎喎，即係欲知事後如何，聽落去啦咁樣嘅。咁跟住耳仔，喂，冇錯，佢就會你就搶咗佢注意力嘅。安提飛縱咁啊，跟住交俾個羅剎噶咯，即係個羅剎要接落去噶咯喎，係咪先啊？點有得瞓覺啊？瞓覺講嘢都醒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要第一個先聲奪人，我哋嘅重點位；第二個我哋嘅曲牌轉調，唱嘅突然間轉個二黃，突然間轉個滾花，突然間轉個南音，突然間轉個口白，啊！呢啲就係我哋最佳嘅表演位嚟嘅。有好多人咧求其就唱咗去，嘥晒，仲有口白、詩白，口白講嘢啫嘛。嘥晒，原來往往好多時候咧，佢唱歌，我同佢對唱噶嘛，啲戲喺我度嘅喎，佢一路講緊，我可以喺度做有反應嘅喎，係慘，哦係，佢一講，譬如好簡單，一陣間大家會唱到啊，偷偷看，偷偷望佢帶淚暗悲傷，啊呢句係咪成日唱㗎？咁係咪嗰個駙馬要喺佢唱呢句歌之前要抹下眼淚？咁佢睇見你抹眼淚，佢先至會偷偷看，係咪見到你抹眼淚啊？偷偷望佢帶淚啊！即係千祈唔可以等佢唱呢句歌嗰陣，你先至先至抹眼淚嘅喎，啱唔啱啊？你要消化個歌詞嘅內容，你要交個戲俾佢唱出嗰首歌㗎嘛。譬如佢話，佢話駙馬見佢俯首默默受，仰天輕輕彈，咁樣啊？咁啊遲啦，啱唔啱先啦？應該要佢坐低嗰陣，咁佢先至見佢俯首默默受，仰天輕輕嘅彈，係咪咁啊？咁一定要俾佢，往往喺個做戲當中咧。唔係嗰個戲唔喺佢度啊，喺我度啊！我唔係唱歌嗰個仲緊要過佢啊，係咪？好多時候要烘托唱歌個內容咧，要靠隔離嗰個幫手嘅。呢啲我哋要知道咗嚇。你唔好睇少一啲嘅口白啊！你唔好睇少呢一聲啊，好緊要㗎。佢將成個氣氛就會烘托晒啊！所以我哋話咧，真係一個表演者咧。其實一份曲，佢窿窿罅罅都玩到盡嘅，一啲咁多都唔會放棄，都唔會即係當求其咗佢咁嘅嚇。呢個係我哋嘅即係個觀念嘅問題。咁跟住咧，亦都高音嘅地方，我哋會建議要響亮嘅，最好喺個響亮嘅高位咧有下反光，即係好似掹劍嗰個反光，啲金打埋去，嗰啲金光閃一下，有個閃耀位嘅。咁低音嘅地方咧，要軟弱蕩氣回腸。嗱，通常我哋用呢兩種方法咧去處理個高低音高低音。好啦，細意唱出角色嘅喜有聲音聽到嘅，我好喜。
怒，好怒啊 call 啊耶，真係嬲㗎嘛，仲要掛紅燈，係咪先得咁就嬲啦係嘛？愛，好慘嘅嘢面對，樂太平係咪好快樂啊？係要有種感覺嘅，甜酸苦辣頭先講過啦，真係好甜嘅，好酸嘅，唔酸啦，好苦嘅，好辣㗎啊！原來係全部透過我哋嘅聲音咧帶到出嚟㗎。好啦，第8咧就係我哋所講呢啲上邊嘅技巧部分係我哋平時練習。當我哋真係要演出嗰陣，要表演嗰陣，我通常會要求演出者掉晒啲技巧，唔好再諗，進入角色，完全100%進入到個角色，你係唔知驚嘅。你話知係白雪仙睇緊你，你進入咗個角色，你唔理邊個睇㗎啦。你入唔到個角色咧，你就驚啊！邊個睇緊我啊？佢坐第3行第4個位啊！咁你邊度入到個戲啊？啱唔啱啊？唔使理㗎啦，你唔好理邊個啦。總言之，你要享受嘅就係你進入角色嗰個感覺，你將個角色嘅感覺透過你平時練習嘅技巧，用盡個真感情唱晒出嚟，或者表演晒出嚟，咁就係最佳嘅。唔好諗技巧啦，演出嗰陣，平日練梗係要技巧啦，到你演出嗰陣咧，掉晒技巧，用個真情嚟到打通晒所有嘢。嗱，以下落嚟咧，等大家唱下歌啊，係嘛？其實真係2個半鐘頭，真係靚靚尾嘅。